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蘇師傅咧 PS1 系列啦。嗱，今次咧揀嚟嘅題目咧係一條涉及到面積、長方體體積同埋百分數咧嘅一個咧混合題嚟嘅。嗱，先睇睇呢個題目。The figure below is a piece of rectangular paper。嗱，下邊有一個圖咧係一張咧長方嘅手工紙。咁俾咗我哋咧長咧係36cm 啦，而寬咧24cm 嘅。好啦，嗱睇睇咧 A 部分問啲咩啦？25% of the paper is straight. What is the area of the straight part of the above figure？ 嗱，陰影部分面積咧佔咧成張紙25%。問我哋咧陰影部分面積係幾多？好啦，睇睇個做法啦。Area of the straight part 陰影部分面積啦，就係得36乘24。嗱，呢個就係長方形咧嘅面積啦。再乘翻25%，咁計都係864啦。再乘以0.25或者乘1/4啦，咁計到咧係216咧 cm 嘅二次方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睇睇咧 B 部分啦。If the straight area of the above figure is cut, what kind of solid can be floated by the remaining paper？ 就話如果咧將上面嘅圖陰影部分剪走咗啦，嗱，將剩得嘅手工紙接成一個立體，咁可以接成邊一種嘅立體呢？嗱，答案就係咧 cuboid 長方體。嗱，睇埋咧 C 部分啦。What is the volume of this solid？ 就係問咧呢個立體啦，即係長方體嘅體積係幾多呢？咁嗱，長方體嘅體積就係長乘闊再乘高啦。嗱，長係6啦，闊都係6，高係點樣計呢？就係將36減6再減6啦，括住佢記得。咁由前面咧6乘6 36啦，再乘後邊24，咁計都係864cm 嘅三次方啦。去到咧 D 部分啦 ，Find the maximum number of clips with size 2cm that can be placed inside the solid。嗱，就係求咧能夠咧擺喺呢一個長方體嘅內部，邊長2個 cm 嘅正立方體咧嘅最大數目。嗱，簡單啲講就係話咧呢一個嘅長方體究竟可以放到幾多個邊長2cm嘅正立方體呢？好啦，睇睇個做法。The maximum number of cubes 正立方體嘅最大嘅數目啦，係得一點啊？嗱，就係將呢個大嘅體積啦，取正立方體嘅體積。咁當呢個 case 嚟講咧，係啱啱好啦。嗱，大體積長係6啦，成個闊係6，個高咧就係36減12括住佢啦。好啦，除以正立方體體積就係2乘2再乘以2，咁然後啦，計都係咧6乘6乘以14啦，呢個就係分子啦，而分母就係2乘2再乘以2嘅。然後我哋約簡啦，計都係3乘3再乘12，咁計都係108。好啦，去到呢 E 部分。Find the sum of the lengths of all the edges of all the clips in Part D， 就係求咧 D 部分答案咧，所有正立方體咧嘅邊長總和。好啦，首先第一件事要做咧，我哋要知道幾多個正立方體，即係話咩啊？D 部分答案咧，大家唔可以計錯啦。嗱，第二樣嘢啦，我哋要知咧正立方體咧係有12條嘅邊嘅。或者有啲書咧係話12條嘅0啦。好啦，如果邊長係2個 cm 嘅話咧，一個正立方體嘅邊長總和咧，當然係2乘以12啦。好啦，我哋知道呢兩樣資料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計咧題目要求我哋嘅嘢。The sum of the lengths of all the edges of all the clips 就係所有正立方體嘅邊長總和。就係等於咧2乘12括住佢啦。嗱，呢個括弧咧嘅意思就係指咧一個正方體裏頭咧嘅邊長總和啦。
然後乘翻108啊，咁計到係24啦，乘108啦，最後計到呢2892cm 啊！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咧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學業進步啦，同埋咧入到一間理想嘅中學，考多班咧好嘅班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